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和田資料，題材係瓜碟綿綿。呢件擺過噶啦，但係一定會再擺多次，兩回事啊！你睇下，嗱呢度係冇磨，但係唔知點形容咯。我懷疑佢摸下嚿嘢會變晒啊！你睇下，變晒。你可能睇翻之前嗰個片段，你就知道係兩個世界。嗱，呢條龍磨得好靚，我睇到佢爭呢度少少啫，佢係包拗頸啊！真係冇去扶。你睇下成件嘢靚到。嗱，呢件就係肉嘅顏色，呢件就係皮裏面有表面皮俾黃嘅蒙住。哦，成件嘢靚到，本來頭先都考慮下好唔好唔影呢，唔再傳呢，但係呢件嘢唔傳唔得個，咁靚嘅嘢，真係咁靚，好中意啊！我好中意呢個黃白料啊，靚到冇朋友。